就再次歡迎大家啦。咁我睇過你哋有啲係學生嚟㗎，中學生，有啲係讀緊即係而家就嚟考通識㗎啦，第二屆咁樣。係，有啲係做緊嘢，喺度讀書咁。咁咧就我哋其實係好希望有多啲呢啲咁樣嘅聚會啦，就可以同你哋分享一下啦。咁另外咧就亦都我又留翻啲時間俾你問我嘢喎。即係唔好自己講晒嚇，咁我知道有1個鐘頭時間到係咪？到8點半 ，OK。8點半。係，咁我就或者我講兩句先啦，好唔好？咁或者我都大致講下嗱，我就唔講啲好悶嘅嘢，即係唔想講話立法會有幾多個議員啊乜嗰啲，咁你哋都基本上都有啲概念㗎啦。咁就或者我可以講下一啲咧，就可能你哋未必會好知嘅，即係咁。我哋而家搬咗嚟呢個大樓啦，咁點解我哋要搬咧？其實都係因為喺嗰個以前嘅舊大樓嗰度咧，就地方唔係太夠啦。我哋嗰啲委員會咧係開得越嚟越多啦。好多時候你哋會覺得話大會，你哋開大會1個星期先開1次，其實都唔係好多嘢啫咁。但係其實唔係，因為去到大會其實好多嘢就係拍板㗎啦，即係已經係決定㗎啦。咁未決定之前咧，我哋一定要係去討論。咁我哋就有好多個委員會嘅。咁而家我哋圍起上嚟咧，就同一個時間進行嘅委員會咧係50個咁多。你話多唔多啲啊？議員都係得60個啫嘛，係嘛？就算我哋到出年咧都係70位議員，咁但係我哋嘅委員會咧就同一個時間進行嘅咧成50個嘅，就我哋喺有好多嗰啲唔同嘅政策範疇啦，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有多啲時間俾啲議員同埋政府有關嘅官員咧，就係交流啦，討論下某啲嘅問題啦，聽下市民嘅意見啦。就譬如就算嗰啲立法嘅譬如話建議啦，我哋而家有啲法案要去通過嘅話咧，我哋都唔想話政府搬一啲嘢嚟，我哋即刻就已經同意啦。我哋希望咧係了解下啲市民啊，或者有關嘅即係受影響嘅團體咧，佢哋係會俾啲意見我哋，咁我等我哋聽咗先。聽咗之後咧，就住嗰啲市民俾我哋嘅意見咧，就再問翻政府，喂，咁你點樣做㗎？咁樣點樣處理啊？咁你要咁樣多啲咁嘅交流咧，咁先至可以令到我哋啲議員咧就有信心，就係去通過或者去修改。咁我哋喺呢個機關度工作咧，呢個大樓裏面工作咧，就除咗有嗰60位議員之外咧，仲有我哋秘書處啦。我哋秘書處大概有500人度嘅，咁扣除保安就400人度啦嚇，扣除翻譯300人啦，咁哇唔係話100個保安100個翻譯，係啊，係好緊要。以前保安咧或者30人就喺舊大樓，但係嚟到呢度之後咧，就去到而家差唔多近100人。但係翻譯都100人喎，翻譯咧係文字翻譯啫喎，未計嗰啲即時傳譯喎，即時傳譯有幾十人嘅。咁嗰度咧就即係變咗夾埋咧都好多人。但係因為即時傳譯，我哋係攞政府嗰啲服務。即係我哋俾錢由政府提供一啲即時傳譯員俾我哋，但係咧就文字嘅翻譯咧，我哋就有100人，仲未計有啲 freelance， 即係嗰啲我哋即係外判出去咧，俾佢哋幫我哋做啦。嗱，譬如好似平時我哋當開大會係1日嘅啫嘛，咁但係好似今次呢個會咧就開多咗1日，咁佢哋嗰啲逐字記錄咧仲要去翻譯嘅喎，咁呢一部分咧我哋係冇遇到嘅，咁所以呢啲我哋通常就揾啲 freelance 幫我哋做。咁所以我一路講咧，你哋知道第日如果你哋揾嘢做咧，呢度好多機會。咁好啦，咁然後跟住咧就我哋剩翻300人咧，就有一啲叫做我哋議會秘書啦。議會秘書就係即係我都係議會秘書一路升上嚟啦。咁就係開會嘅時候咧，你會隔個旁邊咧，梗係有一個人咧就喺度幫個主席咧，就係即係預備開會有啲嘢啊，提下佢啊之類。咁嗰個人係好重要㗎，嗰個議會秘書，因為佢咧，譬如一啲會議要傾啲乜嘢嘢咧，唔係就咁開會咁簡單，佢有好多啲文件咧係要先睇嘅，要預備，又或者有啲研究做定先，譬如話我哋2個月後咧就要去討論某一啲課題，
咁啲課題啲議員唔可以就咁就傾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會預備就住嗰個課題咧，嗰、個課題講咩咧？然後而家點解啲人咁關注呢個課題啦？喺呢個市面上，周圍啲人喺度講緊嘅係咩啦？關心嘅係咩啦？咁我哋就做晒一啲咁嘅分析出嚟，咁就交俾咧就所有議員睇嘅。咁咧你話喂，咁你會唔會話你會偏向某啲黨派啊，或者有某啲諗法嘅人咧？咁我哋就好 neutral 嘅，即係好中立嘅。就係我哋就住嗰啲唔同嘅意見咧，我哋寫晒出嚟，即係分析咗之後咧，咁就由你自己去睇啦。之後變咗咧，有啲黨咧，佢可能有某啲嘅立場咧，佢哋咪揀你嘅某啲啱去使嗰啲咧，就嚟用。咁咧就，但係我哋提供出嚟嘅咧，就係比較全面嘅，因為乜嘢嘅意見我哋都講出嚟嘅。然後就咁去開會嗰陣時候咧，就會討論啦。討論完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將嗰啲意見咧，我哋就會有記錄啦，有會議記錄啦。咁或者將一啲有啲任何嘢要去跟進嘅咧，咁我哋就會同政府去再跟進啦。然後再攞翻嗰啲資料翻嚟俾翻啲議員啦，然後再睇下下次又幾時傾啦，即係咁樣。所以有好多啲手尾咧又要做啦，同埋有好多分析都要做。呢個咧你會唔會嘈足你5分鐘？呢個係投票，即係投票，即係佢哋而家咧係走住某一個而家呢一個係no confidence 應該係即係行政長官。即係我啱啱頭先我同啲議員喺度講緊，你話去就住對某個官員投不信任票係咪好大件事啊？喺外國嚟講咧係好大件事嚟㗎，但係我哋啲議員好似冇乜興趣。咁咧而家好快㗎，而家已經投票，我哋做緊呢個到9點幾，咁而家都已經投票啦。咁即係佢哋嘅興趣不大，即係佢哋好多時候就個黨派咧揾人代表講咗咧就算啦，即係咁樣。咁就可能佢哋覺得咧，即係行政長官咧，雖然都仲有好多嘢應該要做得好啲嘅，但係都未值得到佢哋咁緊張去即係對佢投不信任即係票都未定，咁所以變咗佢哋頭先都講得好少，就係咁。咁好啦，咁就咁我頭先講議會秘書咧係一種啦，咁我哋又有一隊人咧係嗰啲法律嘅專家喺度嘅。咁佢哋本身就係法律背景啦，即係讀完法律嘅課程啦，就都係律師嚟嘅。咁但係咧，佢哋就未必一定係執業嘅律師，就唔需要，即係只要係讀過法律嘅，咁佢哋就可以嚟呢一度咧就工作。咁佢哋就係就住嗰啲法律嘅建議啦，即係例如係嗰啲條例草案啦，又或者啲附屬法例，即係政府需要修改嘅咧，咁佢哋嚟到嗰啲草擬本嚟嗰陣時候咧，就等我哋啲議員睇啦。咁佢睇嗰陣時候咧，就我哋啲法律嘅專家咧就話嗰度有啲咧好似寫得唔係幾好嘅喎，即係咁。又或者有啲寫出嚟好似好令到人哋好誤會我嚇誤解我。咁於是咧，嗰啲議員就質問政府啦，點解你咁寫啦？咁咧，然後跟住就會修改咁樣。咁所以我哋呢度，如果你讀法律嘅咧，我又有位俾你喎嚇，真係又可以喺度揾工做。嗱，有好多我哋頭先話你哋行咗個團啦，咁你話唉，我覺得坐喺度對住咁多文字嘅嘢，我唔中意啊！我咁可以有啲做咩其他嘅工作咧？咁我哋呢度仲有其他嘅咧，就包括有研究嘅主任咧，又有啦。就圖書館啦，我哋有圖書館嘅管理，同埋咧就佢哋係會做好多啲搜集嘅工作啦，教人上網啦。咁如果你中意上網嘅咧，咁就喺嚟呢度教人上網就啱㗎啦。咁然後亦都咧有好多係帶團㗎啦，即係帶團介紹我哋嘅工作啦。咁咧就其實林林總總咧，我哋呢度都有好多種唔同嘅即係職業咧係可以啱大家用嘅。咁但係我哋提供咁多服務係為咩咧？我哋都發覺咧，就我哋同其他啲國家都面對同一個嘅問題，就係年青人開始越嚟越對立法機關嘅工作咧係冇乜興趣，即係可能出邊多嘢玩啲嘅，咁你就發覺立法機關嗰啲嘢好悶啦，同埋都係你哋班議員喺度講嚟講去，咁講完之後又點啊？都係幫唔到人㗎啦，即係咁樣諗。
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候就有種政治冷感啊，即係唔係好想話我等好多時間去了解你做咩嘢。但係其實你哋每一位咧都係好重要㗎。嗱，頭先你聽到我講之後咧，你就明白你哋可以做咩啊？可以做議員啦，可以做官員啦，係嘛？可以做秘書處啲同事啦，又可以我哋有成幾百人咧係幫啲議員喺啲地區啊，或者喺個立法機關嘅工作。咁嗰啲就唔屬於秘書處嘅人喎，係幫啲議員去做，啲議員嘅助理。可以做傳媒啦，咁啊可以即係繼續即係將喺立法機關嘅工作去宣揚出去啦。但係最重要就係你可以俾你嘅意見俾立法機關，就係話我一會望一啲嘢唔係好公平，或者覺得有啲政策咧係影響到我，咁我應該要表達我嘅意見嘅。咁咧所以你可以嚟嘅。咁你話又要我寫一大堆嘢，好煩啫？唔係㗎，你如果平時得閒冇嘢做咧，你禮拜六咧就嚟呢度坐下。我哋禮拜六咧由朝到晚咧都喺度聽意見。唔同嘅委員會咧都會利用禮拜日，就因為好多人唔使返學啊，或者唔使返工咧，咁於是咧就去譬如就住某啲課題，佢哋請啲市民俾意見。咁你會話邊個嚟講嘢？真係好多㗎，係好多市民咧，佢哋對於某啲係有個睇法。咁我哋就當然係歡迎佢寫入嚟啦。但係佢話我唔寫，我就咁嚟噏得唔得？得。咁啊，真係你會見到有好多咧就嚟到，咁我哋每人俾4分鐘到佢啦，咁去講嘢咧，咁就輪住嚟坐晒喺個議會，即係嗰啲會議廳裏邊咧，咁啊坐晒喺度，咁就輪住嚟講啦。咁咧就有好多咧，你睇到佢個可能教育程度唔係好高嘅，但係佢有腔熱誠啊，即係佢係對某啲嘢係有啲睇法，咁佢會講，咁然後講出嚟咧，我哋所有嘅意見咧都會摘低，然後咧就係加埋落嚟做啲分析咧。就俾我哋啲議員考慮嘅咁樣，咁所以都幾好嘅，即係呢個咁嘅參與咧，即係你會覺得你係屬於呢個社會嘅部分咯。咁同埋就你覺得我只能有人聽到我把聲啦，即係有啲意見我係聽到啦咁樣。咁所以呢啲咧，我哋覺得咧係應該推動。我哋希望透過多啲嗰啲教育嘅活動咧，能夠令到啲市民都覺得其實咧你想改變一啲嘢咧，其實你係可以參與呢個改變嘅。即係唔係話係好遙遠嘅嘢，其實你係可以喺呢個參與呢個改變之中咧，你覺得呢個社會係你嘅咯，即係屬於你自己嘅啫咁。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咧就有多啲嘅呢啲教育嘅服務啦。咁我就有啲幻想啦，咁所以我就做咗嗰啲。頭先有冇睇到嗰個Children's Corner 有冇諗咩啊？一陣間你一定要去，一定要去睇。你走之前咧，你就去一去睇下，或者開俾佢哋睇下嚇。咁我有一個係我覺得咧，即係我呢個都係近呢幾年咧，因為去得多其他啲地方嗰啲議會咧，就睇到佢哋係將嗰個公民教育咧係推廣去到小朋友，就去到3歲開始。所以咧，我哋有一個 Children's Corner 咧，如果你有啲你哋咁後生啦，有啲細佬妹啊，你哋細佬妹咧，因為佢哋都有興趣嘅話咧，我哋有一個兒童教育即係兒童嘅活動室咧，係有好多遊戲啊，好多嘢咧係可以俾佢哋玩嘅。咁咧就係好可愛嘅一個地方。咁就我哋歡迎嗰啲即係嗰啲譬如父母啦，可以帶埋佢細蚊仔啦，或者一個大人，一個大人帶個細路，咁就可以去嗰度即係玩啊，同埋有啲睇下啲書啊，或者係有啲遊戲去玩咁樣。咁咧就你會睇到咧，根本而家個社會都係傾向咧，希望喺將呢一個立法嘅工作咧，立法機關嘅工作咧係推廣，係去到係啲市民係覺得係佢生活嘅一部分，一別都唔好覺得話好遙遠啊，或者係唔係屬於我嘅嘢咁樣。咁就好希望就拉近市民同埋呢個議會嘅距離咧咁。咁或者我都分享下我自己即係點解會參與喺呢一度做嘢啦嚇，即係同你哋交流。咁我以前咧，即係你都知道我退休㗎啦嚇，我今年退休，咁你知道我幾多歲啦嚇。咁咧就我其實喺政府咧都做咗20年，就先至嚟呢個立法機關。咁喺呢度都20鬆啲年啦，鬆啲啦，即係咁。咁咧咁我哋應該咧就係今年9月就退休㗎啦。咁我自己都好開心咧，因為喺呢一段時間裏邊咧，
即係我又喺政府，即係變咗政府我就喺即係一個比較直接提供一啲服務俾市民嘅一個地方啦。咁咧就中間咧就轉咗，因為嗰陣時借調過嚟呢度嗰陣時叫做兩局議員辦事處，就為啲議員咧就係提供一啲服務嘅。咁然後後嚟咧啲議員就覺得話，你哋呢啲公務員你今日你就調嚟呢一度工作，但係聽日你就調翻去政府，咁究竟你係對我忠誠啊，定係對政府嘅咧咁樣啊？於是後嚟佢哋話應該有一個獨立嘅秘書處，咁所以喺1994年嗰陣時候咧，咁呢度咧就成立咗一個立法會嘅嗰時叫立法局啦，立法局嘅秘書處，咁嗰陣時候我就參加咗呢度嘅工作，咁啊直至到而家，咁所以咧喺幾十年裏邊咧，就即係除咗話我睇到嗰個即係人事嘅變動啦，即係嗰啲議員咧，其實佢哋每幾年就要轉一選，咁而家係4年一次啦。咁咧就啲議員會變啦。另外你都睇到，因為越嚟越開放啊，個社會開放，多咗啲直選嘅議員入嚟之後咧，就嗰個議會嗰個方式咧，個模式咧都改變。即係以前咧都會講話，政府話乜嘢咧都應該啱㗎啦，即係都唔會差到去邊。但係咧今日咧佢哋會比較 critical 啲啊，即係會諗下其實每一樣嘢係咪咁樣係最好咧咁？有冇參考一啲其他嘅更好嘅例子嚟揾一個更好啲嘅方法去提供呢個服務咧咁？咁啊市民嘅要求又大咗啦，咁所以變咗咧就即係喺做每一樣嘢嘅時候咧，而家都即係會審慎咗啲，同埋係會即係由多方面咁樣去考慮嚟決定嗰樣嘢係唔係一個最好嘅服務咁。咁所以政府做嘢都辛苦咗，即係佢哋變咗咧就係好似俾人哋攞個放大鏡喺度成日都咁樣睇住，咁即係變咗咧佢哋都會緊張好多啦。咁其實呢個好㗎，即係對市民嚟講咧，變咗佢得到嘅服務咧係會即係會有改善。咁我係喺呢度工作咧，咁就即係你話有冇啲咩比較獨特啲嘅地方咧？咁就大膽咗咯，即係俾人要大膽啲，因為喺個立法機關咧，你會見到啲議員佢哋嘅要求係一路變嘅，一路越嚟越多。所以如果你係停留喺一個舊嘅思想嗰度咧，即係你唔隨住個時代去變嘅話咧，你自己就落後。咁所以變咗你係需要咧，就係諗嘢要快過人，同埋咧睇嘢要更加多方面去睇。即係你人哋未出聲咧，你都要諗定，即係多幾樣嘢，即係諗多幾步。然後就如果係咁就點，咁又點咧？然後譬如做到咁嘅時候有啲咩問題咧？即係你要行前得好遠。因為我哋啲議員咧，老實講啦，佢哋打仗咧，打得入佢哋個位㗎嘛，即係佢哋要打低好多人，佢先至做得到個議員。咁所以基本上係諗嘢又快啦，轉數快啦，講嘢又叻啦嚇咁。咁如果你嗰個係你個服務對象喎，真係慘啊！即係你要諗嘢快過佢哋，咁你仲要講嘢又要叻過佢哋，哇！真係唔容易啦，係嘛？咁所以仲要咧仲要你要應付咁多個議員都有唔同嘅需要，咁而佢哋嘅需要可能係對立嘅。咁你話我點樣可以令到個個議員都覺得你都提供得個服務都幾好咁，同埋接受你嘅意見咧，其實唔容易咯嚇。咁但係到最尾咧係點咧？就係你個目標要清楚。如果你嗰個目標嘅對象永遠都係以市民嗰個嘅利益為依歸嘅話咧，冇人會拗得贏你嘅。係嘛？即係我唔係為某一個小眾嘅利益嚟諗，我係諗大眾嘅利益。咁嘅時候咧，你永遠都啱。咁所以咧，即係我都希望將來有一日咧，你哋出嚟喺個社會度做嘢啦，又或者你哋都係做一啲服務咧，係以市民嘅利益為依歸嘅時候咧，都可以記得我講嘅呢一句嘢咯。好啦，咁我留啲時間俾大家，你哋問一問我啊，好唔好啊？吳秘書長話機器咁嘅第一條問題啦，想請教你。咁剛才咧就係話到時代變啦，咁我哋都留意到可能話立法會嗰個地址都
由以前即係而家喺皇后像廣場嘅舊址啦，就搬嚟呢度咁嘅新址。其實我哋都想了解下，因為喺回歸前，可能殖民地統治時間啦，呢、這個係叫做立法局㗎嘛，我印象中就係、是、咁樣當時係一個吳秘書長都係一個行政同埋立法兩局嘅一個秘書處嘅秘書嗰個支援角色，就係支援啲議員同埋官守同非官守議員嘅。咁其實當時嗰個立法局同埋立法會而家嗰個過渡情況同埋立法局同立法會有咩分別呢？或者我用小國語講一講，因為呢度有啲內容。我剛才訪問的問題就是因為在回歸之前，我們是叫做立法局，我們現在是一個立法會啊。那麼我剛才問吳秘書長，就是在回歸前、回歸後，那個立法局跟立法會那個角色的分別，還有那個過渡的過渡是怎麼唔該晒。好啊，咁我繼續係用廣東話定普通話講？廣東話都可以，都可以嚇。咁咧就喺立法局嘅年代咧，其實喺1985年之前咧，差不多全部嘅立法局議員咧都係委任嘅，係委任。85年之後咧開始咧，就有一啲咧係代表唔同嘅專業咧嘅人士咧。佢哋咧就係透過佢哋嘅專業係選出嚟，咁我哋當就着入係呢個形成咗最初嘅我哋叫做功能組別選出嚟嘅議員，然後咧就直至到1991年嗰陣時候咧，我哋就開始有地區直選入嚟嘅議員，嗱嗰陣時都仲係叫做立法局嘅立法局，立法會咧就係回歸1997年。打後咧，我哋就叫呢個立法機關咧，就叫做立法會。咁變咗咧，你睇得到咧，去到立法會嗰陣時候咧，就嗰個係由地區直選出嚟嘅議員咧，個數目咧就一路增加。咁啊，直至到而家咧就係一半一半啦，即係60位議員之中咧，有30位咧係地區直選嘅，有30位咧係功能組別嘅，即係由唔同嘅行業咧選出嚟嘅。咁就咁你都頭先我都有提過下咧，就喺呢一個，如果當有好多議員咧係委任，又或者係甚至係由功能組別選出嚟嘅議員咧，佢哋同政府嘅關係咧係比較密切嘅。咁啊，因為密切嘅時候咧，變咗咧就政府想推行某一啲嘅政策咧，都比較容易得到佢哋嘅支持。但係去到即係當地區直選咧，係已經嘅數目越嚟越多咧，就嚟到而家立法會嘅時代咧，你會睇到就算係地區直選好，或者係功能組別都好咧，佢哋都知道咧，佢哋唔可以唔理市民嘅要求。咁啊，因此咧，佢哋就會比較上係諗住，如果我想下一次喺地區直選度係可以成功嘅話咧，我係一定要先了解市民嗰個需要。咁變咗佢哋咧就冇咁容易聽政府講啦，因為而家開始嚟講咧，佢哋對政府嘅要求啊比較高啲啦，而對政府提出嘅建議咧，係比較上咧係嗰個審判性係比較大啲嘅，即係佢哋會係即係好審慎咁去睇政府嗰個要求，唔會咁立亂就話得啦，我投票贊成你啦咁樣。咁所以咧，你睇到嗰個係有一個轉變嘅。咁啊，等我講翻咧回歸嗰段時間啦。嗱，咁我呢個用普通話講好嘛？咁在呢個1996年的時候呢，我們在香港呢就有了一個發展，就是呢，當時呢，由於當時的廣督，他對這個將來1997年的這個立法的機關的組合呢，有一種想法，他的想法呢就跟這個中央政府當時就是95年之前呢，的想法呢有點不同。不同的時候呢，他們就說，本來呢，這個1995年到97年的立法機關，
跟97年到99年的这立法机关呢，对本来根据当时的想法呢，就是这通车，同一班人在回归之前呢，就是立法机关的人员，这个议员。之后呢，他们97年都是同一班的议员呢，就过渡到这个97年之后的香港的立法局。后来因为这个香港的总督啊，他觉得期望有多一点空间，让多一点的人的市民呢可以投票，所以呢，他们当时的功能组别的选举方法就跟这个中央政府当时的想法呢有点不同。最后呢，这个中央政府呢都不接受95年选出来的立法议员，他们就决定就在中央呢就决定呢应该有另外一个做法，令到这个97年之后的立法会的议员呢是按照这个中国的安排。这个中英联合声明里面的做法来选，但是呢，这个广督呢又不承认，就不想为这个97年之后的立法机关做什么的工作，所以呢，这个中央政府呢就决定成立一个临时立法会，就在97年之前呢就开始运作，因为他们应该做一点的立法的工作，让这个97年9月1号0点0分的时候呢，就可以有一些都是香港行政区的应该有的那个法律要开始了。所以呢，在1996年的年底呢，他们成立了这个临时立法会，当时呢都是范徐丽泰都做了这个主席，这个秘书长是谁呢？就是我了我当时呢都是自动的决定我就应该代表，因为当时呢他们都不知道在哪里找一个秘书长。我就说我自愿过去，后来呢我就成为这个当时临时立法会的秘书长，就帮助他们在深圳就开会，就另外就确定97年7月1号的立法机关应该是怎么样运作。我们到7月1号之后呢，当时的临时立法会的只有1年的时间在香港运作。我们最重要的工作就是立法，确定1998年7月1号的立法机关的主壳应该怎么样，选举的方法怎么样。另外呢，就是制定我们立法机关的议事规则。我特别要讲一讲这个议事规则，就是我们开会的时候呢，就有根据一个议事规则来做的，这个很重要。这个议事规则是这个立法会自己制定的，这个 Basic Law 的基本法就给这个立法机关有这个权利。当时呢，临时立法会里面的议员呢，就有一些呢，就是对香港的立法工作很熟悉的，但有一些呢，就从来都没当过这个立法议员，所以呢，他们当时就说，为什么我们要用这个英国的哪一套来运作呢？但是另外一些呢，就说我们是1国2制，最重要就是将香港以前这个大部分香港人都接受的一个制度，就延续的下去。所以呢，我当时呢都要在2班人之中呢，就要帮助他们找一套2班人都接受的一个议事规则。这个是很难的一件事情，但是做到了，我们都用了。所以到今天我们用的都是当时定的那一套。